好啦，翻嚟今集嘅不明飛行首期第二集第二輯第二集嘅第二輯。咁啱啱之前未休息嘅時候，就俾阿石仔睇過一封所謂嘅鬼相啦嚇。嗱，我首先即係未問你個諗法，你嘅睇法係點嘅時候，我講一講呢個 Goddard，即係呢個英國皇家英軍嘅空軍嘅中將講嘅，佢覺得啦嚇，佢就認為咧呢張相的而且確咧係一幅影到鬼魂嘅相。哦，佢係亦都 convince 啊，話呢個咧係的而且確係 Freddie Jackson。咁而且佢亦都係儲咗呢幅相。咁依家網上睇到嗰幅相咧，係從佢嗰度發出嘅。哦，即係佢收翻嚟嗰個珍藏。係啦，嗰一幅。係啦，佢點樣會去到網上咧？咁我一陣間可以再講。當時即係呢個空軍即係佢嗰個 squadron 咧，即係佢嗰隊咧，嗰啲人咧都議論紛紛，大家都認為點解Freddie Jackson 會翻嚟啊？咁係咪到底因為佢個鬼魂跟住去個送殯嗰個軍人翻嚟啊？抑或佢係見到大家影幅大合照，咁佢亦都唔知道自己係已經過咗世，咁所以就喺呢幅相裏邊同大家一齊影埋幅大合照咁樣。即係個心願未了咁。Basically 係啦，或者係咯，即係仲好掛住佢呢班兄弟咁樣啦嚇。咁你點睇咧？我其實就即係企開少少咧，就我覺得冇咁靈異嘅應該。即係客觀啲講句咧，因為呢一幅相影出嚟咧，塊面咧係咪？咁唔係咁全面，所以你睇唔清楚啊嘛，係咪？咁即係影咗出嚟睇落好似係個人喺後邊，但係其實咧。喺以前1919年嗰陣時咧，係咪啲相機都仲係好初期啊？咁所以好多時候你影咗啲相咧，尤其是睇你點樣 develop 咧，好可能有個我唔知個 term 啱唔啱啦，就不過好似 double exposure 咁咯。啱，即係將另外一幅相或者另外之前影過嘅嘢，再好淺咁一層咁鋪咗喺呢幅相上面後邊，咁你晒嗰陣時咧，咁啊變咗好似有啲之前嗰種殘留咗嘅痕跡。咁我覺得呢個會比較大可能嘅，即係科學解釋咧，就係影相嗰陣時咧，因為以前嗰啲 develop 嗰啲技術冇而家咁好，又同埋影嗰啲嘅 equipment 啊都唔係話咁 high end 即係比而家。咁影相嗰時 develop 有機會出錯，而導致有另外一塊面喺一幅相度出嚟，我覺得係有可能嘅。咁但係唔係喎？呢班軍人認得呢個係死咗嗰個人樣，個軍人個樣嚟嘅喎。嗱，老實點唔怕講啦。有冇人肯真係企出嚟話呢個係死咗嗰個先？有冇人肯自己即係指名道姓話我肯定呢個係我同佢瞓咗1年啊，一齊訓練嘅，一齊做嘢嘅係佢先？即係話似個，我覺得係有種話，我有個人話似，個聽落係話，咦好似係。羊群心理咁咯，同埋因為以前比較難解釋啊嘛，對於影相唔係咁熟悉啊嘛，咁你睇落去你梗係覺得話冇理由噶，你影相一定喺嗰度，冇理由唔喺嗰度噶，甚至乎今時今日嘅人影咗相都覺得冇可能相機會出錯，但係其實相機只不過將你捕捉到嘅光線係咪記錄咗落嚟，咁當然絕對係有可能出錯噶咯。咁 OK， 我答你啱啱問個問題啦。你問有冇人即係企出嚟話呢個係的而且確係阿 Freddie Jackson 啊咁樣？有嗰個就係呢個 Victor Goddard 啦，呢個中將嘅。佢喺呢幅相度嘅。佢喺幅相度，但係佢冇 identify 佢自己係邊個。不過但係呢幅相點樣得嚟啊？點樣散佈出嚟咧？散佈出嚟咧就係從呢個 Victor Goddard。咁幾時散出嚟呢幅相？幾時 post 呢張即係？見世咧呢幅相咧，就係要係去到1975年嘅時候。咁當時阿 Goddard 已經係退咗休噶啦，50年後嘅事啦。咁佢當時咧就係幫一份報紙係寫一啲專欄啊嗰啲咁嘅嘢嚟嘅。咁佢咧就某一日寫咗呢個 article，就講翻當日嘅事。咁呢張相咧就係喺佢嗰度出嚟嘅。咁佢咧就發誓都講話呢張相咧係呢個 Royal Air Force 呢個皇家空軍嘅 property 嚟嘅。就係冇做過手腳嘅。咁呢個係佢嘅個擔保咯。咁我都相信佢冇做過手腳嘅，不過我都係嗰句咧，係影相嗰時技術出現問題咯。咁我相信佢亦都絕對相信係一個即係翻嚟嘅幽靈咯。咁我唔覺得佢講得大話，但係我覺得係有得解釋，同埋嗰句點解會淨係影到佢咧？其實唔止嗰陣時打仗，好多人都瓜柴啫。係咯，係咪？咁點解其他人唔會
走上鏡啊。不過當然啦，個樣又唔係，因為我睇過呢幅相，唔係幾似嗰幅相附近嘅人，所以我又唔係幾 sure 佢點樣可以技術上出錯，點樣可以黐到上去咧？呢個我都好好奇。OK， 嗱咁嗰個年代咧嚇，即係1910幾年嘅時候咧，的而且確咧，有好多人咧都話聲稱影到鬼相喎。有好多人係即係尤其是美國咧，有啲人就話你影相咧係可以有辦法咧攝咗啲靈魂，攝咗啲靈魂出嚟嘅。咁中國人都有咁講噶嘛，你唔好影相啊，影相會攝咗你個靈魂咁噶。咁但係喺嗰個年代咧，的而且確咧，又真係有好多啲相出現喎。咁事後咧係其實俾人哋踢爆嘅，有好多喺度係俾人哋發現咗係做手腳嘅。有一個好出名嘅魔術師咧，呢個叫做 Harry Houdini。我哋之前都講過佢啦。咁佢咧就專去踢爆呢啲咁嘅所謂 spiritualism 啊，或者一啲 medium 啊，一啲通靈嘅人啦，又或者一啲通靈嘅影相師啊，聲稱話自己影到呢啲相啦。咁其實自己係曬相嘅時候做手腳。咁喺嗰個時候咧，真係呃到好多人嘅喎。係啊。呃到好多即係一啲有人係有親人去世嘅時候咁樣話影到喎。嗱咁，但係好似呢啲相咧，我又影過一張喎。係啊。你都有呢啲咁嘅奇遇？係啊，我一陣間事後抄翻俾你睇。好。或者我依家抄翻俾你睇。你等等啊。嗱，呢幅就係我當時2008年嘅時候咧，就同我老婆去歐洲玩。咁呢幅咧就喺正呢個巴黎嗰個 Louvre 嗰羅浮宮嗰個博物館對開，有一個玻璃嘅金字塔，嗰度坐住嚟影嘅。咁你呢個我老婆靚唔靚啊？嗱，你可以同大家形容下呢幅相係點啦。個背景就係羅浮宮嗰個夜景嚟嘅，當時係夜晚黑嘅。嗱，咁你老婆咧就坐喺中間啦。咁呢幅相嘅中間就係佢嘅。但係喺個背景咧就係嗰個係咪就係個羅浮宮啊？係羅浮宮嚟嘅。OK。咁然之後，但係呢幅相附近咧都淨係得好少人坐喺背景嘅啫，但係都好遠嘅。但係喺好近喺呢幅相嘅右手邊咧有兩個好明顯係西人啊。係咯，外國人啦，外國人啦，係咯。咁一男一女咁，個男嘅喺後邊攬住個女嘅，就係見到個上半身透明嘅，半透明狀態嘅。咁就喺你老婆隔離。係啦。咁如果假設你唔留意呢個右下角嘅，咁係咪好似兩個鬼魂喺我老婆後邊攬住望住，唔知一樣嘢咁係嘛？咁當然喺幅相自己本身嚟講，半透明嘅你好難解釋到點解你影相會有半透明噶嘛？係咯。咁即係我又唔想講話迷信啲嘅，因為所謂一啲對鬼神冇乜質疑嘅人啦，一睇呢幅相就應該會覺得話，點解會影咗兩個人喺你後邊嘅而係透明啊？係嘛？即係你都會 incline 去 believe，因為你好難解釋㗎嘛。係啊，冇得解釋㗎嘛，係嘛？咁但係如果你睇埋右下角咧，有兩個好似 shopping bag 咁喎。咁好明顯呢幅就唔係一幅靈異相啦，係嘛？你肯定？你鬼魂都可以 shopping 㗎嘛？如果係即係鬼魂有埋嗰兩個 shopping bag， 我真係覺得好鬼魂啊！係。咁我呢幅相點樣影到出嚟咧？咁我記得當時咧係用一個 long exposure，我記得好似係用成3-4秒嚟影呢幅相嘅。咁即係如果大家影開相嗰啲人都知嘅。咁如果即係嗰個鏡頭開得耐嘅話咧，吸收嘅光咯，吸收嘅光就好多嘅。咁到底呢兩個人我點樣吸咗出嚟咧？係咪因為透過一啲即係佢啱啱行過啊，或者啱啱即係走過，咁我 capture 到啊？抑或係somehow有啲玻璃反射，咁樣影到出嚟咧？所以我覺得影相其實有好多方法去 capture 呢啲double exposure 呢啲 exposure 噶嘛。咁所以你話呢啲相好多時候可以解釋嘅就係一係影相你特登影嘅咧就係一個技術咯。如果你唔小心嘅話，只不過係意外相就係咁噶啦，係咪？你經過相機有光嘅話，就會捕捉到嘅嘢咯。咁尤其是你新啲嗰啲就唔會，相機就通常會少啲問題啦。咁但係你舊嗰啲嘅話，你處理得唔好，因為嗰啲仲係啲 film 啊嘛。你處理得唔好嘅話，係的確有可能唔少將人哋或者其他 image 擺咗喺你本來嗰幅相上邊。
咁點都好啦，咁我會即係 post 呢兩張相俾聽眾去研究下，睇下佢哋嘅睇法係點啦嚇。咁總言之就呢個Victor Garber 就話呢張相咧係的而且確影咗個鬼魂。咁佢亦都認得呢個鬼魂係Freddie Jackson。但係都好特別嘅就係佢係一個皇家空軍嘅中將，係啦，而且係好高級噶啦，係啦，咁應該見過好多嘢嘅，係啦。咁但係佢都會咁迷信，因為我嘅角度可能話佢迷信啦，即係佢會覺得佢睇嘅係見到係事實係咪？但係都會都幾特別嘅喎，都會即係 tap into 呢樣嘢咁樣咯，係咯，咁其實佢有好多睇法嘅，即係尤其仲有係對 UFO 啊、對鬼魂啊各方面嘅嘢，佢有佢自己嘅一套嘅。咁如果我哋有時間可以亦都講下嘅。咁嗱，我哋 move on 啦，咁就講下佢另外一個經歷。咁呢個經歷咧就比較後期啲嘅，係去到1951年嘅時候，5月26號。咁呢個Garber 咧就寫過另外一篇文章，咁就喺當時喺呢個倫敦嘅星期六晚報導印翻出嚟嘅。喺呢個佢嗰個文章寫咧，佢話佢只係幾年前咧就經歷過一件好奇怪嘅事，佢自己都好難去解釋嘅，好難去解釋到嘅。親身體驗到呢個？呢個係親身體驗嘅嚇。其實佢有好多親身體驗嘅，不過我哋即係時間關係，唔可以講晒佢啲親身經歷。佢喺70幾年嗰陣時出過成本書係講佢經歷嘅。喺呢件經歷，佢講咧就係同夢境有關嘅，同發夢有關嘅，同埋拉到預知未來有關嘅。咁exact time 咧就係1月嘅1946年，即係佢51年嘅時候寫翻佢1946年嘅事情，即係5年前，即係記憶猶久啦嚇。咁嗰個時候咧就啱啱第二次世界大戰打完啦，完畢嘅時候啦。咁到咗嗰個時候咧，佢已經係升級到成為一個中將啊，一個 Air Marshal。咁即係都好大粒噶啦。咁佢當時咧就喺上海，就去一個 cocktail party，即係個舞會。咁個舞會咧係專係honor 一啲好似佢嗰啲老骨頭啊，即係嗰啲軍頭，即係嗰啲即係高級嘅嗰啲軍人，即係半退休啊，好有經驗啊，係好老嗰啲將軍啦。係啦，honor 佢即係點啊？即係向佢致敬咁咯。向佢致類似咁樣啦。咁喺個 party 咧，其中有一個係一個captain 啊，一個我諗係屬於少將嘅人。咁佢咧就係皇家英軍嘅海軍嚟嘅，Navy General Navy captain 啊，Navy 嚟嘅。咁佢咧就同呢個Garber 咧就唔熟嘅。呢個人叫做 Gladstone 啊，Gerald Gladstone。咁呢個 Gladstone 同呢個Garber 就大家唔熟嘅。咁喺呢個 party 裏邊咧，呢個 Gladstone 咧就覺得好唔自然。即係好多嘢都好似有好多嘢困擾住佢咁樣，原因唔知點解。咁佢成晚咧就同有參與有出席呢個 party 嗰啲軍人講咧，就話我唔覺得Garber 應該仲在生嘅。係，我覺得佢應該已經死咗。哇！我老實講，如果你聽到你會覺得點啊？我如果兩個都仲喺當緊兵嘅話，我會叫人調查佢。呢個係咪 death threat 嚟嘅？唔係，係咪死亡恐嚇嚟嘅呢啲？喂，不過但係呢個係你仲要係細粒過我嘅喎。呢個係 cocktail party 啊。係，咁但係都係啫。咁好明顯呢個 Gladstone 就係飲大咗啦，係嘛？話未必㗎。你飲大咗，我都覺得你會唔會你咪 threaten 緊我？咁呢個咧 Garber 咧又聽到呢個 Gladstone 嘅嗰啲謠言喎。特登喺佢隔離講。Actually 我要 correct，即係佢唔係覺得謠言嘅。OK。咁Garber 聽到嘅時候咧，佢又冇發嬲喎。即係冇。如果喺你個 party 度，俾我都會覺得好奇，點解你會覺得我死咗咧？我明明生勾勾喺度。係啦，咁呢個 Garber 就即係好似你啱啱咁形容，就係我明明咁生勾勾喺度。咁喺 Gladstone 嘅後邊，咁佢搭咗佢一下膊頭啊。乜你仲未死咩？佢話少將，其實我依家仲喺度喎。我仲未死喎。咁呢個Gladstone 見到Garber 喺佢後邊嘅時候咧，佢打咗個突。咁喺呢度，咁應該我覺得呢個中將就問呢個少將話：喂，你係咪飲大咗啊？我依家生勾勾仲喺度咁樣。係啦。但係呢個Garber就冇咁反應，反而有好奇，就問佢話：點解你會認為我死咗咧？呢個少將咧就開始同佢講啦。佢話：我其實咧，琴晚發咗個噩夢。呢個噩夢好真實。
咁佢喺夢裏邊咧，我夢見你咧就揸緊一隻叫做 Dakota 嘅一隻型號嘅飛機。咁你當時唔係自己一個人嘅，你係車住有成3個嘅普通市民。2男1女。就飛過一啲山區，但我唔記得係邊，我唔知道係咩山區。有可能係中國，有可能日本。你咧就遇見一好惡劣嘅天氣，一個風暴，一個雪暴。咁最終咧，你隻飛機咧就墜毀咗喺一個沙灘裏邊，機上邊所有你同埋聯同3個人咧都死咗。咁仔細喎，咁好仔細，都好仔細。咁呢個加特聽完之後就覺得有冇搞錯啊？邊唔出都冇根據嘅，即係冇咁嘅可能。點解咧？因為佢話佢如果係執行飛行任務嘅時候咧，就係咯，唔應該有平民喺度噶嘛。冇錯啦，佢話佢從來咧都冇接送過平民嘅，同埋佢咁高級都唔會。同埋當時呢個空軍嗰個 policy 咧，係咯，係唔俾啲軍人去接送一啲平民嘅。隨時有嗰啲間諜啊，或者即係不明嘅嘢，唔知送咗邊個啊。原因有好多啦，原因有好多啦。但係總言之就唔係跟 policy 嘅。咁之後嗰晚咁大家就即係去完呢個舞會就散 band 啦嚇。咁當時呢個Gladstone 就離開咗呢個舞會啊，加代又有佢自己嘅任務要執行。第日咧就其實係已經係派去咗呢個東京嘅，即係中將。中將就係從上海係要飛去東京嘅，執行佢新嘅任務嚇。咁有咁啱得咁巧咧，當時嗰個英國嗰個領事咧，亦都係收到一個嗰啲叫做 telegram，嗰啲係嗰啲叫咩？B 嗰啲叫電報。電報係咁收到個電報，咁佢咧又俾呢個英國政府咧安排去東京喎。咁呢個總領事咧，英國嘅總領事駐日本嘅總領事就知道加代咧就要飛去日本，咁就坐順風機啦。咁唔單止咁喎，咁呢個領事咧有2個手下嘅，咁1男1女，同埋呢個領事同埋呢個加代咧，就一齊坐順風機，就飛去日本。咁到咗呢度，加代個腦海就係what's in bloody hell， 又再嚟多一次啦，又 WTF 係咪？係啦，因為已經係應驗咗少將同佢講嗰個夢境。下啲人物好似齊全啦，2男1女，但係佢哋都算係平民啊。佢哋都算係平民，佢哋唔係軍人。咁好啦，冇辦法啦。咁佢當時都真係冇乜點去諗太多啦。當佢要從一笪地方飛去另外一笪地方嘅時候，咁軍方係要安排一隻飛機俾你飛噶嘛。當然啦。咁竟然咧，又係一隻叫做 Dakota 嘅型號咧，隻飛機咧又安排咗俾呢個加代飛呢個行程。到呢度，你覺得佢應唔應該 say no 咧？我都答有冇火車啊？有火車，上海去東京喎。你搭到海邊，我搭船啊！搭船啦。咁呢個加代就冇辦法啦，因為係軍人，始終都要執行任務。因為佢事實上係即係軍隊係安排叫佢去日本嘅，去東京嘅。到第日啦，即係到呢個舞會係禮拜日晚嘅，咁到禮拜一朝早咧。咁呢個加代咧就真係聯同埋呢3個人咧就飛去呢個東京啦。咁當呢隻飛機飛到去呢個日本嘅海域嘅時候咧，咁真係有好密雲啊。即係天氣唔好啦。天氣唔好啦，正如好似Gladstone嗰個少將講嘅事，真係一步一步咁應驗出嚟。呢個加代咧進入咗呢個日本嘅山區啦。咁個天氣咧亦都係一路咁樣惡化惡劣。冇幾耐咧，而且亦都係落埋雪添，一個 snowstorm 啊！咁呢隻飛機咧就真係唔受控啊，開始向下衝。加代咧就真係要做一個緊急嘅降落。佢係飛緊嘅，佢係揸緊飛機嘅。即係依家已經4個人咧就飛到去日本嘅領土啦。咁真係遇見一啲風暴，一啲 snowstorm 啊，一啲不尋常嘅天氣惡劣狀況底下，但係真係落埋雪添，真係落埋雪，飛機就真係開始不受控啦。咁佢冇辦法咧，就要向一啲平啲嘅地方、平啲嘅水嘅地方去降落。
咁佢最終咧真係要降落咗喺海邊度，咁樣咧就衝咗埋去一啲泥，即係一啲沙灘類似嘅地方，就好多石嘅。所有嘢咧，從 A to Z 咧，都係應驗咗，係咪叫應驗啊？係嚇，應驗咗呢個阿 Gladstone 講嘅版本。哇！係從飛咩機啊，同邊個坐，同咩人啊，啲咩時候或者咩情況底下發生啊？甚至即係飛機點樣故障法啊，一步一步咁樣咧，都係一五一十咁樣應驗咗出嚟。好準啊！好準。咁唯一一樣嘢係唔準嘅咧，就係呢幾個人咧都係冇死到。哦，全部冇死到。唔單止佢，唔單止阿 Gardner。係啦，咁啊，即係之後佢呢件事係51年發生，咁46年發生，咁之後當然呢個 Gardner 就即係活到成80幾歲先過世咁樣，過身咁樣。咁嗱，呢件事你覺得係一件 coincidence 啦，定還是真係有啲即係預知未來啊，或者夢境嘅奇怪事咧？哇！真係有好多面可以睇喎呢件事，我覺得好特別。因為第一，我覺得即係 paranormal 啲講嘅，哇！真係幾毛骨悚然嘅喎。即係如果你今日話同我唔好啦，都係大家呢啲，大家你試啊，真係即係真係，但係有人話俾你知啊，或者係咪？跟住你會點樣發生意外嘅話，然之後一步一步應驗，就算你幾唔信都好，你個心都可能會怯一怯，會驚噶嘛，係咪？跟住然之後到發生嗰陣時，你真係會完全係墮入相信呢一個人嚟講，你預言好似一步一步發生咗咁，你真係會覺得幾得人驚喎。但係我覺得，如果真係有啲咁嘅，佢有呢個點解叫咩vision 嘅話咧，有嗰個預知未來嘅能力嘅呢個人啊，少將，咁我覺得少將冇幾耐應該死咗嘅。點解咧？咁一命換一命啊嘛，因為你講爆咗出嚟，然之後嗱，跟住阿中將識得反應啦，到最後佢冇撞機死啦。如果佢唔知道嘅話，佢會唔會本來發生意外嗰陣時，即係可能冇諗過會發生意外，可能冇咁或者反應咁敏捷，或者 make 嘅 decision 冇咁好，跟住會唔會到最後佢會死咗咧？係咪？如果咁落去嘅話，咁通常預知未來嗰啲都會即係接受噶嘛，佢中國人就會話係咪？咁其實阿少將應該瓜柴啦，4條人命，因為佢講一啲嘢而生存，咁佢都應該到佢泄漏天機，到佢會有天譴噶。係啊，通常即係有啲能力嘅人都唔係活得好耐。所以通常點解因為有能力嘅人都唔會講咁多咧，就係費事係咪泄露天機啊嘛？不過講真嗰樣嘢咧，就係擰轉頭諗翻，會唔會係一種即係心理問題，心理嘅係啦嘅即係你人哋講咗俾你知會咁發生，跟住你開始見到啲嘢就咁發生，然之後就好似我頭先講，你個 perception 即係你嘅眼睇嘢嘅角度就變咗，可能真係會咁發生，可能真係會咁發生，好即係我唔應該走咗，我唔應該走咗，結果就真係避咗左邊咁。你諗下就諗得多，就反而令到嗰樣嘢發生咗。我覺得呢個係另一個解釋。係喺心理學嗰個 term 係叫做 self-fulfilling prophecy。不過當然你有幾個人，有幾種你可以講呢，即係駁翻呢樣嘢就係話，咁你天氣控制唔到噶嘛，係咪？咁你可能話有冇人坐上你架飛機，你未必控制得到噶嘛，係咪？甚至乎你飛嗰時墜毀，墜毀嗰時可能你自己會感覺會去邊度啦。但係架飛機真係會唔會失控，又唔係你控制得到噶喎。你有得控制都唔想架飛機失控噶嘛。你自己都唔想玩命噶嘛。咁嗱，呢幾點我都明，但係我覺得仲有最後一個，最後一個應該好值得研究嘅，就係咁。有人話俾你知啲事件會咁發生，會唔會係阿少將真係好唔 like 阿中將，真係想懟冧佢咧？係咪？會唔會係佢即係首先去講啲嘢令你應驗啦？因為點咧？佢去做呢啲任務咧，應該事先講嘛，我明俾佢知噶嘛。咁少將都可能知道啊嘛，係咪？跟住嗰幾個人會搭順風機，佢都可能估到噶嘛。飛機又可能係佢安排噶嘛，係咪？哇！咁陰謀論講到嚟咧，其實會唔會係呢個少將想懟冧呢個中將咧？即係知道佢飛日本，即係講埋話你會有暴風雪咁，因為佢哋可能知道預知啲天氣係咪？會唔會係一個好 elaborate 一個好大嘅暗殺計劃咧？你講到呢一點，其實我亦都。呢件事未完嘅喎，咁佢冇死到，係除咗冇死到嗰個呢件事嗰個 development 啦，個進展咧
係有一個 twist 喺度嘅。仲有一個 twist 喺度嘅。OK， 咁有一個咩 twist 咧？咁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呢個 Goddard 咧，即係呢個中將咧，當然就你話墜機之後啦，係啦。咁即係當佢休養翻之後咧，咁佢都覺得即係呢件事實在太離奇啦嚇。咁啊不斷都係咁諗住。咁啊到呢個1月2號嘅47年咧，即係呢件事大概1年後啦，即係佢飛機墜毀之後嘅1年後咧。咁佢咧就寫咗封信，俾呢個少將喺 Gladstone，就話俾佢知，喂，你嗰晚講嘅嘢真係應驗咗喎。係啊，你可唔可以再俾多啲資料我？例如你點樣即係發到呢個夢啊？咩情況下發到呢個夢啊？我同你都根本都唔認識嘅，點解你會可以講即係諗到啲嘢係咁仔細？咁仔細唔單止你係話到嗰個人，即係所有情景都一樣係。係啦，咁啊，Gladstone收咗呢封信嘅時候咧，就隔咗幾個禮拜咧，又有回信喎。佢回咗啲咩信咧？會唔會話係啊？我當時想暗殺你啊，咁樣或者我好憎你啊，咁樣咁樣。佢話乜你未死咩？你未死咩？你仲寫到信俾我啊？唔係，佢咧就話對唔住啊，with respect，即係一封好客氣、好尊敬嘅信咁樣啦。就內容就話對唔住啊，你啱啱你封信裏邊所講嗰啲一切咧。我冇晒記憶喎，我唔記得有同你咁對話過喎，唔記得見過佢添。唔係佢講翻咧就話對唔住，你封信所形容嗰啲細節咧，我全部唔記得晒喎。佢講嘅咩細節咧？例如大家喺個舞會度碰面啊，係咯，咩物啊嗰啲咁樣。佢話唯一一樣嘢我仲可以記得嘅咧，就係你應該死咗噶咯。嚇，都仲係咁諗？係當晚啊，佢講翻啦，即係如果佢話唯一一樣嘢係記得嘅話嘅嘢咧，就係。喺個舞會嘅時候咧，佢淨係記得有一個好 strong 嘅 feeling， 好一個強嘅感覺咧。佢係死咗嘅。哇！好恐怖。但係佢話我唔記得同你講過我個夢喎。即係我覺得你應該死咗，但係我唔記得我嗰日見過你講過俾你知點解我覺得你會死同埋點死喎。即係佢當中嘅對話咧，佢係冇記憶嘅。佢唯一一樣記憶就係話佢當日嘅舞會咧，我係一個好 strong 嘅 feeling。你係已經死咗嘅。咁但係偏偏就喺個舞會度見到你，但係你話你封信講到話我點樣可以預知未來啊？我全部唔記得晒。嚇，咁得意？咁得意？咁嗱，當我唔知你點睇啦。不過但係當嚟到呢個故事去到呢個 twist 嘅時候咧，咁我諗起一點就係呢個事件咧，呢單事件咧，由始至終咧，都係呢個中將寫嘅出嚟嘅，即係佢講翻出嚟嘅。係啊，咁所有內容嘅嘢，所有記憶嘅嘢，都係從佢腦裏邊記憶翻，用紙筆嚟記錄翻低，寫翻出嚟咁，係咪？咁如果係有咁嘅現象出現嘅時候，咁會唔會成件事，只不過係佢somehow嘅腦裏邊幻想出嚟咧？或者去翻你啱啱所提及過嘅，咁到底係咪呢個少將想即係殺呢個中將咧？唔係呢個中將係咪？呢個少將係呢個少將點解想殺呢個中將？係咪佢當時係用咗一啲催眠嘅方式、催眠嘅手法，就令到呢個大粒嘅呢個Goddard就去執行咗一啲佢想應驗嘅嘢？係啦，或者被催眠去。但係你有冇諗過嗱？佢話乜都唔記得啊嘛，即係再陰謀論啲深一層咯。會唔會係阿少將都俾人催眠咗咧？所以冇晒記憶咧。嗱，呢個我又想去到第二點。其實呢個一啲都唔陰謀。開始 Inception 啦，再咁落去一層落噶咯喎。真係喂，其實 Inception 中文係叫咩？你知唔知啊？唔記得啦。我都唔記得，我都唔知。不過係咯，你話呢個夢係咪一件唔係咁簡單咧？咁好難講嘅，因為嗱第一樣嘢，我覺得點解我會俾多啲 credit 佢哋咧？就因為第一佢哋係軍人。嗱，唔係話佢哋軍人就唔會相信有靈異事件啊，係咪？咁其實我覺得反而之相反，其實佢哋更加應該信嘅，見過咁多死亡，或者做過啲嘢令到佢心入邊嘅壓力啊，咁嗰啲咁樣，我覺得佢哋反而會可能比較多。但係我相信佢哋就係點講？佢哋一種professionalism 喺度啊。即係如果你無端端你唔會即係搲爛面皮話見到呢啲好難解釋嘅嘢，見到啲解釋嘅嘢，咁人哋咁你俾上級聽到，俾外界聽到，你個 career 都唔好啦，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唔會即係。會尤其是做到咁高級，會主動去做呢啲嘢個機會率比較少。
唔係話唔會，但我覺得少，所以我覺得佢可信程度應該可以提高少少。喂，咁你唔俾佢打仗打得多，打到黐咗線，咁所以依家佢所講翻嘅啲事件出嚟，都係因為佢咁當然啦，受過刺激咁樣講翻。我當然啦，即係你即係戰後創傷咁啦，係咪？PTSD 咁啦，係咪？咁呢啲我絕對相信以前有機會有啦，更加有機會有啦。以前戰爭更加慘烈添，係咪？咁但係就好難，即係尤其是呢一件事，佢冇一個嗰啲點講咧 collaboration 啊。嗱，如果事後少將都承認嘅話咧，可信性會高啲。嗱，今次但係少將反而話乜都唔記得，係咪？咁個 detail 咧會唔會係佢自己諗出嚟咧？呢個真係可以研究，即係又話中將可以自己寫出嚟嘅空間。咁但係個奇怪一點就係少將都就算回信都話覺得，我覺得你應該死咗嗰一點咧，就好奇怪咯。係咯，係咪？即係好似我走翻公司係咁同我個經理講話，我覺得你應該死咗啦。即係唔同部門都好啦，係咪？去隔離部門嗰個阿頭 accounting 嗰度話，我覺得我有個感覺你應該死咗噶啦，係咪？跟住之後事後你再問我，我再話翻俾你知，我都係覺得你死咗噶咯。又或者都好奇怪咯。又或者會唔會係咁咧？喺個 party 裏邊，呢個少將就的而且確有講過話，中將應該係死咗嘅。咁因為呢個少將講完之後，呢個中將咧就開始自己幻想，幻想情節。幻想情節。咁幻想嘅時候係邊個時候幻想咧？就唔係之後立即嗰陣時幻想喎，係佢撞咗機之後發生意外之後，可能把腦震盪，就令到佢覺得曾經有人同佢咁講過呢件事。就即係 somehow activate 咗佢嗰個想像力。唔係，因為有一種啲人，我覺得好自然有嘅條件咧，就係一種自我應該點？唔可以話自我催眠，應該話自我 fulfill，即係唔係即係 self fulfillment 啦。但係其實我講得簡單啲一層就係去合理解釋嘅揾一個，係咪？即係好多時候你試過睇書啦，係咪？你 skip 咗幾個字，但係你睇晒成句嘢，你明講乜？因為你個腦入邊補充咗一啲資料。我覺得好多時候去到由從一個細一點去到大一點都係咁嘅，就係人又去到某個程度發生咗啲事咧，佢會尤其是重要事咧，佢會補充記憶啊，補充一啲資料或者會令到自己更加相信一啲嘢去發生過咁，係咪？點會咁發生㗎？係咪？甚至乎佢自己可能自己去到最極端嘅階段，就自己自己講話呢啲嘢發生過，其實冇㗎。但係就自己十分相信到你俾嗰啲咩 lie detector test 係咪都會至少好高可信嘅程度咧，話呢啲嘢係發生過嘅。咁我覺得係有呢啲人咯，尤其是打完仗咁咯，係咪？咁所以你講呢點咧，真係好值得，我好好奇啊！嗱，如果真係發生咗嘅話咧，點解呢個少將會有咁嘅能力咧？真係好值得研究。點解會啲咁嘅 premonition？ 係啦。嗱，如果唔係嘅話咧，咁我相信合理解釋都可以話，即係壓力創傷之後咧。再好似你講嘅 self fulfillment 寫翻晒事件出嚟。咁但係我想問你，你信唔信 premonition 呢個現象啊？我好想去相信。我覺得係。咁即係如果人哋話俾你知有發生喺人哋嘅身上，咁你會即係你唔會相信嘅？我會選擇去因為對我嚟講冇傷害㗎，係咪？如果你話俾我知係，你又十分相信嘅話 ，OK。係咪？除非你相信嘅嘢會令到你自己，譬如自殺啦，咁嗰啲梗係要勸下你啦。但係我諗我自己，我係好 skeptical，同埋我係對呢啲嘢，我覺得好好奇，好 fascinating 嘅。會唔會呢個世界真係有陣時，即係誇張啲講句，即係搞笑啲？大家有冇睇過 Matrix 咧？係咪？即係會唔會如果當呢個世界真係一個 Matrix，會唔會係好似 Matrix 呢個 programming 有個 glitch，即係 glitch from the Matrix 令到你睇到一啲你唔應該睇到嘅嘢咧？Who knows？係咪？我覺得否認咗呢一點最大嘅傷害，反而係我自己。因為點解咧？咁我覺得呢個世界咪冇咁過癮咯。係咪？咁但係我覺得保持清醒啦，係咪？即係千祈唔好話人哋話俾你知你會撞機，你真係自己走去揸架飛機，跟住撞埋山，咁啊真係冇去幫到我啦。我諗總括嚟講咧，最重要咧，我哋依家呢個節目咧就唔係發緊夢做嘅。你又知？我搣下你啊，睇下你痛唔痛我啊，或者升你一巴啊。調翻轉先。嗱，咁節目嚟到呢度時間就差唔多啦。咁最後講一講啦嚇，即係呢件事件啦，即係佢嗰個 premonition 呢件事件啦。隔咗4年之後咧嚇，到1955年咧，一個倫敦嘅電影公司咧係用咗佢呢個古仔咧拍成一部電影嘅。咁嗰個電影係好似叫做 At Night。The Night My Number Came Up 上面嗰度。係呢度。咁佢呢出戲個名咧就叫做 The Night My Neighbor Came Up。My Number。
都 OK 嘅 neighbor。都如果你話 neighbor 係同僚。The night my number came up，咁啊，即係寫翻拍翻佢成個呢件佢嗰個夢境嗰件事，即係 dreams come true 嗰件事。咁嗱，我哋其實講呢個Victor Garber 咧就仲未講晒嘅。下個禮拜咧，我哋再講多一單喺佢一生裏邊，佢話非常之即係最難忘嘅一單啦。呢單咧就牽涉到佢喺1935年嘅時候咧，就從嗰個時間咧，就佢話自己咧就飛到1939年。咁即係未打仗前睇到佢打仗嗰陣時，啱啱開戰，啱啱第一次同第一同第二次世界大戰嘅中間。咁佢係飛咗去未來嘅。咁我哋亦都會講翻另外一啲 case 咧，係可以有咁可能係 support 佢講嗰個講法嘅。咁我哋亦都可以即係探討下講下。穿梭未來，穿梭未來，我好中意。好，咁我哋下個禮拜見。下個禮拜見。好，拜拜。